啊嚇，係啦，即係因為我近排咧開始學呢個黃帝內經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可以落嚟咧俾我，但係你要素顏㗎嚇，係啦，咁咧你就要俾我望一望咧你嗰個嘅氣息啦咁樣，咁我就會提下你近排譬如話邊啲位比較寒啊，邊啲位比較燥熱啊嗰啲咁樣嘅，咁當然如果你話咁我 full make up 喎咁我可以俾你睇啲乜咧都得，我就可以咧透過你隻眼咧睇到咧你一啲嘅情緒啊嗰啲啦，可能內心世界啊嘅嘢嘅，係啦，咁不妨咧可以有興趣嘅話咧，今日過嚟咧鋪頭同我吹下水，係啦，嗱咁另外咧今日咧我最後咧亦都要最後召集大家嚇，因為咧今日咧會係我哋快閃嗰個嘅50蚊 coupon 咧嘅優惠咧係最後今日啊嚇，至到聽日晏晝12點，咁不過咧好坦白講啦，我哋有一啲嘅貨咧已經係冇乜貨啦，係啦，已經係已經係得翻好少嘅貨俾你哋揀，係啊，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哋咧想把握咧今個禮拜快閃呢一個嘅感謝週第2擊嘅優惠啦，就係講緊係專門係去疏通毛孔啦，專門去控油啦，令我哋呢個 summer 咧係可以咧趕走粒粒啦，塊面咧係可以白白滑滑咁啦，好似我而家咁啦，係啦，咁咧不妨咧記得每朝早咧，你哋搽完啲 serum 之後咧，可以喺個面嗰度，除咗眼嘅位置，係啦，成面嘅話咧，你都可以搽呢一個嘅 cream shine 嘅。咁因為好多客都真係覺得咧，用咗佢咧，夏天咧，你哋發覺係出少咗好多暗粒啊嗰啲，咁用佢打底先。之後好多朋友都問，咁用完佢之後仲使唔使用限量版嗰個 blue cream 啊，或者 blue cream？咁係要嘅，係啦，因為 blue cream 咧，佢個補水咧係再勁抽好多㗎嚇，因為我哋係落咗一個海草啦，同埋一啲嘅海洋微生物啦嘅一啲嘅萃取物啦，咁所以咧佢係可以持續72小時咧，幫你哋咧係去補水啦，同時間其實佢係有抗衰老，咁當然啦，抗衰老就唔及我哋支 Celery 咁勁啦，係咪？係啦，嗱咁第二樣嘢咧，其實亦都近排有好多客人問嘅問題就係唔識得分 Bronzer mask 同我哋10世都冇講嘅 Jurassic mask 係啦，咁你哋就會覺得好 puzzle，究竟幾時用邊樣嘢咧？咁樣係啦，嗱咁我喺呢度就再一次解答你哋呢個問題啦。嗱喺呢排咧，其實夏天咧咁熱啦，尤其是近排呢幾日或者嚟緊呢幾個禮拜，個天氣咧都係極度之濕濕立立啊！出完街你基本上去食個 lunch 之後咧，成個人就好似醬油鴨咁樣。咁其實當呢啲咁衰格嘅天氣咧，我哋好容易一出汗啊，或者咁潮濕咧，好容易就會令到角質堆積啊。咁跟住就會咧令到個毛孔 block 圍住啦。咁even 你搽你 cream shine 都係嘅，我想講。咁所以咧，其實記得咧呢一期夏天咧，每一日你都敷一敷呢個 Bronzer mask， 每一日係啦，你敷厚啲你就會乾淨啲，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薄薄，我日日都用我薄薄咁都 OK， 係啦。咁佢係唔會乾嘅，再講多一次，因為我哋裡面咧係落咗金盞花啦，同埋燕麥精華，甚至咧其實係你皮膚可能有少少乾得滯嘅時候咧，絕對都可以用，因為佢比我哋上一代嘅時候改良咗咧，就係佢係令到你皮膚乾嘅人，你都可以用到嘅。因為皮膚乾嘅人，其實你都需要清潔毛孔嘅，得唔得？因為毛孔裏面都係會有一啲塵啊、污垢啊，一啲我哋身體每一日代謝啦嘅分泌物咁樣嘅，得唔得？咁所以咧，記得呢排天氣咁熱咧，不妨可以試下日日用。如果你話我真係好乾喎，隔日用係啦，因為好多客人咧都翻嚟 feedback 就係話，發覺原來日日用或者隔日用咧，真係啲暗粒咧，比起過往嘅夏天啦，比起呢一世人裏面咧，係發現啲暗粒係少晒嘅，得唔得 ？OK？咁但係咧。Jurassic mask 攞嚟做乜咧？咁因為好多客咧，你哋亦都會掛住我哋當年嗰個嘅磨砂啦。咁但係其實點解我哋停咗個磨砂咧？因為我哋其實而家所有嘅精華啊，所有嘅 cream 啊，其實我哋都加入咗一啲嘅海洋嘅因子啦，去幫你哋加快皮膚角質更新。咁因為當我哋個皮膚角質更新得咁快咧，我哋唔需要再用一啲太強嘅一啲嘅磨砂嘅 product。咁相反咧，我會建議你哋咧，可以如果你譬如你嘅你覺得你想有一個輕輕嘅磨砂嘅功效，或者你想改善你嗰個膚質啦，令到個膚質咧個感覺咧係可以係鎮靜啲啦，甚至係可以唞到氣啊，
可以改善成個膚質。譬如你依期覺得個皮膚好 rough 啊，好似有陣嘢啊，你用完個 Bronzer Mask 之後，依然都覺得個皮膚好似凹凹凸凸咁樣嘅情況咧，咁我會覺得咧，你可以，又或者你深受而家係有暗粒困擾嘅朋友啦，或者暗瘡，不妨你可以用呢一個，因為呢個面膜咧，佢係幫我哋消炎，同埋幫我哋去改善個膚質嘅。咁所以你用完之後咧，你好多時你哋會覺得個皮膚滑咗好多啦，皮膚透到氣啦，甚至如果你係譬如有啲濕疹啊、敏感咧，你嗰啲嘅出水位咧，你係會乾嘅，因為咧佢唔係整乾你塊面啊，而係咧佢咧係裡面有40幾種嘅礦物質，咁同埋佢有一個腐殖酸啦，係一個天然喺一個嘅冰川隕石一個嘅洞裏面嗰度個湖裏面咧可以採出嚟嘅。咁嗰個物料咧，其實佢係可以幫我哋咧去吸取一啲咧皮膚平時發炎會分泌嘅分泌物咯，咁從而令到我哋個皮膚可以做到消炎嘅效果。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個皮膚依期係有啲發炎啊、紅紅啊，有啲 rosacea 嘅朋友啊，或者係你成面都真係好多暗粒啊，咁我會覺得咧，真係一個緊急救命嘅話咧，呢一個絕對係一個 treatment mask 嚟嘅，一個緊急救命面膜。咁反而 Bronzer Mask 咧，其實係一個日常護理、疏通毛孔，幫我哋亮白皮膚嘅一個面膜嚟嘅，得唔得？希望你哋識得分。咁但係記住啊嚇，呢個面膜用嘅時候，我哋係要溝呢一個嘅Chamomile 花水啊，呢個叫做洋甘菊嗰個嘅花水，咁嗰個效果會更加鎮靜、更加舒緩嘅，得唔得？咁提翻你哋啊嚇，我哋呢一個嘅感謝週嘅優惠咧，做到下個禮拜一嘅啫。咁但係咧，我哋嗰個現金券嗰個嘅送咧派發咧，就係去到呢一個嘅聽日嘅中午12點嘅啫。咁所以咧唔夠24小時啊嚇，你哋把握機會。再提埋你哋啊嚇，如果你哋用 PayMe 俾錢嘅話咧，你哋不妨記得 download 有一張 PayMe 額外嘅25蚊嘅現金券，咁變咗你消費滿2000蚊之後咧，你額外喺 PayMe 再減，咁所以個優惠咧真係平到咧6折就可以捧到我哋啲嘢翻屋企㗎啦，係啦，嗱，咁另外咧都提一提你哋，因為咧近排咧你哋咧都好多朋友會問咧，就係話夏天應該用邊個番梘？有陣時你哋話用開包粉紅色嗰個，咁但係近排洗面咧都覺得好似爭啲咁樣。咁嗱，呢度再提多你哋一次啊嚇！夏天嘅話咧，其實我自己建議，如果洗面嘅話咧，我咧就會用6% 黏嘅。其實佢係唔會乾嘅，因為我哋所有嘅番梘咧都係比一般市面嘅番梘咧係用多咗咧呢個 organic 嘅植物嘅油㗎。咁但係咧，於是乎咧佢造化出嚟個泡沫係更加滑啦，同埋裡面含嘅甘油量咧係比出面街市面嘅番梘都高㗎，超過60%嘅。咁因為如果你落甘油，你個番梘就渣啦。勁抽嘅番梘個成分係要冇甘油，因為我哋如果真正睇下法國教授計數出嚟嘅話咧，佢起個泡沫透過造化嘅時候，之至做呢個甘油咧，佢係最天然、最保守嘅。咁所以咧，呢一期咧，我自己會建議就係你哋不妨用6% 嘅黏，因為佢滋潤得嚟啦，但係咧佢又好清爽嘅，係啦。咁亦都好多謝有啲朋友你哋寫咗啲 product feedback 啦，都認同我呢個分享嘅，係啦。嗱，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嗱記得唔好錯過翻咧，我先幾日咧做嘅 live 咧，同你哋分享咧，我喺太平山街嘅一間法國人開嘅小店咧，因為佢見到我着 Castaner 嘅一個嘅一啲嘅船踭鞋，跟住佢就同我分享咧，話俾我聽，原來嗰啲鞋係喺大陸做，跟住佢就分享咗一條 link 俾我，因為佢自己買咗6對，係啦，跟住佢話同，因為佢都係着開 Castaner，跟住佢就話同你着開嗰個係唔一樣嘅，因為佢自己買6對，咁我近排都訂咗1對啦，試下會唔會中伏先啦，係啦咁樣，咁到時收好嘅話再同你哋分享，係啦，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嗱，如果你哋咧有興趣嚟鋪頭揾我傾偈咧，咁我哋嘅開放時間係今日去到3點啦，跟住4點再開，因為3至4係我哋嘅 lunch time。咁4點咧係開到夜晚嘅7點半，係啦。咁如果你想攞貨訂嘢嘅話啦，但係又想7點半之後喎，咁記得可能早1個鐘之前同我哋WhatsApp 我哋9792973，咁我都會盡量幫你安排擺
擺喺 cashier，你可以去 cashier 嗰度攞貨嘅，得唔得？講住咁多先。咁如果你哋有乜嘢美容嘅問題啦，或者係護膚嘅問題啦，又或者係有啲乜嘢 product 唔識用啦，或者近排皮膚出現啲咩狀況啦，唔使怕醜㗎嚇。WhatsApp 我哋97929738，講住咁多先。拜拜。